係 Mario 啊。咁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呢個嘅製作打交片嘅時候我常用嘅音效啦，即係 sound effect 啦。咁喺呢度咧，我有啲嘅已經加咗一啲 sound effect 啦。咁呢條片咧就係 Spider-Man 對戰呢個嘅 Iron Man。咁大家可以睇下呢條短片，有啲聲音，係就係咁樣啦。咁樣咧就呢一個嘅音效咧，第一個音效咧，我哋有呢個嘅嗱，大家應該聽到啦，係一啲風嘅聲音。咁即係出拳嗰一下咧，會帶住一啲風嘅聲音啦。咁但係咧，因為佢係打唔中嘅，所以咧係冇打中嗰一下嘅聲音啦。咁呢下都係風嘅聲音。跟住之後，Iron Man 咧就反出拳。咁反出拳呢度咧，呢度要加風啦，風嘅聲音。跟住咧，呢度係出拳嗰下咧，我哋係有呢個嘅 door。咁用呢個 door 咧，我哋可以係因為sound effect 嗰邊咧，呢一度咧，基本上一入到去嗰個 audio 嗰度咧，就會見到有唔同超級多嘅唔同 sound effect，由 A 至到呢個嘅 Z 牌。咁我哋去翻 D 字頭嗰度有個 door。咁呢度咧，雖然係話閂門嘅聲音，但係其實我哋係用喺打人嗰個打中嗰一下嘅聲音嗰度嘅。咁呢度 punch 呢度咧，我就係用呢個風嘅聲音咧，就調翻轉嘅，就係 punch 咧就唔係揼中嗰一下嘅聲音，係風嘅聲音。咁咧跟住之後呢一個聲音，呢個係咩聲音？呢個唔使㗎，呢個唔使嘅。跟住之後咧，Iron Man 要掉佢出去，掉Spider-Man 出去。咁穿牆喎，穿晒牆咁樣，一定好大嘅，即係嗰啲好似爆炸咁樣嘅特效啦。咁我哋將會加呢個嘅 explosion 嘅 sound effect。咁呢度咧有個落翻去 E 字頭嗰度 explosion。咁就會有類似爆炸嘅聲音喺度。咁呢個爆炸嘅聲音咧，我哋就係咁樣完咗啦。係啦，咁樣就有一啲嘅 sound effect 啦。咁樣呢個就係以上嘅3個我要同大家分享嘅 sound effect 啦。咁樣希望大家會鍾意呢條片啦。如果鍾意呢條片嘅咧，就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